咁跟住咧，我哋頭先分享咗兩個方法啦，接下落嚟咧，我哋就會分享第三個方法啦。第三個方法咧係我哋靈魂學會嘅方法，咁亦都係我自己嘅方法啦。因為咧，其實頭先方法一同埋方法二咧，一般都係坊間咧會教導嘅一啲方法嚟嘅，佢哋會比較有儀式感啦，step by step 啦，令到你咧更加覺得係容易進入阿卡西嘅。但係真實咧，其實係唔需要嘅。因為咧，其實要連結阿卡西咧，係可以隨時隨地可以做到啦。咁所以咧，其實係冇講到咁多限制嘅。只不過咧，初學者佢哋可能未太接觸過咩叫阿卡西咧，其實可能佢哋會有啲恐懼啦。咁亦都有啲人咧，佢哋中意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嚟咧。咁其實佢哋都會即係會比較中意啲 step by step 嘅開阿卡西嘅方法嘅。但係咧，冇話邊一個方法係最好，亦都冇話邊個方法係唔好，只不過就係你自己中意用邊個方法嘅啫。係啦，咁咧你而家學咗三個方法之後，一陣間我會講第三個方法啦。你咧學呢三個方法咧入邊咧，其實你如果你覺得第一個方法紙筆抄寫法嘅係你係得心應手啲嘅，咁你咪用呢個咯。以後咁如果你覺得冥想法係啱你啲嘅，咁你咪用冥想法咯，即係嗰個入圖書館嗰個。但係如果你用我哋第三個呢個方法，你覺得呢一個方法啱你啲嘅，咁你咪用呢個方法咯。甚至乎你自己有你自己嘅方法都係睇到嘅，咁咪用你自己嘅方法咯。係啦，冇所謂嘅，因為其實咧開阿卡西記錄咧，真係唔係一件咁難嘅事。其實最難係咩咧？最難係過你自己個關嘅啫。就係你根本唔信，或者好多同學咧，99%嘅同學咧，其實佢哋都係睇到嘅，只不過佢哋全部當自己睇到嘅嘢係咪自己幻想出嚟㗎咁樣，係啦，又或者咧，佢哋會不停喺度同自己講，我睇唔到㗎，唔得喎，呢個畫面停咗喎，睇唔到㗎啦，睇唔到㗎啦，睇唔到㗎啦。其實佢哋嘅信念就已經係 block 咗佢哋睇阿卡西記錄，其實根本上就冇咁複雜嘅。其實只要你全然去相信，你當自己睇緊嘅嘢係一啲你咪當睇戲咯咁樣。咁甚至乎啦，其實睇唔到嘅原因係咩咧？就係有機會可能係睇唔到嘅原因，有機會係你可能係恐懼啦咁樣。咁所以咧呢一個就係有啲同學仔會驚自己睇到一啲嘢係自己接受唔到嘅，所以佢亦都會睇唔到啦咁樣。咁所以咧最緊要就係你要保持住一個好開放嘅心態啦，當係睇戲啦。覺得睇到啲咩都係我唔係好緊要嘅啫，都係當睇戲啫嘛，當睇膠劇咁睇咯咁樣。咁你就會比較容易睇到咯。係啦，即係就算佢 make 唔 make sense，你都 make 唔 make sense，你都當係睇卡通片啊，睇啲搞笑戲咁樣睇咯，咁就會最好咯。咁第三個方法咧，就係咩咧？就係我哋靈魂學會嘅方法啦。咁咧就係點咧？就係首先啦，都係要揾一個舒服、不被打攪嘅地方啦，坐低係啦。咁咧其實最緊要咧，你就唔好去咁多干擾。即係譬如話其實當然啦，你係可以，如果你問我嘅話，你可以行住街都可以開住你嘅阿卡西記錄嚟睇嘅，係冇問題，因為你 download 緊啲靈感啫嘛，冇問題嘅。但係咧，我會建議真係要靜靜地一個人咧，咁去 download 咧，咁先至係會最好嘅連結啦。因為有好多時候有好多資訊咧，真係靠你好靜心嘅時候去即係可以留意到好多蛛絲馬跡嘅。咁所以咧，最好都係揾一個安靜不被打攪嘅地方坐直個人，然後先進入阿卡西咧，會係最理想啦。咁跟住之後咧，你就可以內心默念喎，即係你坐直咗個人之後咧，你就可以嚟料噶咯喎，就即刻做噶咯喎。咁咧你就可以內心默念啦，或者係用命令式嘅宣告自己啦，就話我而家就要入阿卡西記錄，我而家就要睇，係啦，咁就得噶啦。或者我而家就要睇阿卡西，咁就得噶啦。跟住咧，你就開始問問題啦。例如你可以幫自己問又好，幫別人問都得噶喎。例如你而家想幫自己問嘅，咁你就坐直個人。咁你就坐直個人，然後眯埋眼啦，跟住之後咧，咁你就用命令式嘅方法咧，就話我而家就要入去阿卡西啦，咁樣，跟住之後咧，你就問問題啦。點解唔係，我想睇下同我老公上一世嘅關係，你俾我睇啦，咁樣，咁就得噶啦。
咁跟住咧，你就一路喺度等待、等待、等待、等待啦。如果佢開始有啲靈感啊，或者畫面啊嘅俾你咧，你就可以繼續同佢講，哦，好啊，跟住咧，繼續啦，繼續啦，俾我睇啊，俾我睇啊，咁樣一路就咁樣叫佢。你總之你要知道，你係 control 佢嗰個人，而唔係佢去 control 你嘅。總之咧，你係要攞住你自己嘅控制權。你可以叫佢俾你睇，你可以問佢好多個細節，或者你可以倒帶嘅。例如，我而家要問啊，我想睇我同 Mary 嘅關係，你俾我睇啦咁樣。咁跟住咧，可能咧佢突然間出咗去一個係打仗嘅畫面啦，假設吓，原來咧跟住你同 Mary 咧就係一齊並肩作戰嘅喎，原來咁樣啦。原來你係將軍嚟嘅，Mary 咧係你下屬嚟嘅，然後你哋並肩打仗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咁你譬如話睇到呢度啦，你就覺得好困惑，咁我點啊？咁樣，咁你可以去講一句咧，就係話，你俾我再睇下之後發生乜嘢事，你可以咁問佢嘅。之後發生咩事，你繼續俾我睇。又或者你可以叫佢俾你睇之前發生嘅事嘅喎。例如可以講話，我想睇下點解我同 Mary 會一齊當軍，係啦，俾我睇下發生咩事之前，咁都得嘅喎。即係話其實你係倒帶又得，過帶都得嘅，係啦。你唔好覺得自己係俾阿卡西記錄去控制你，唔係你控制阿卡西記錄嘅。你自己啊，上去 Google 嗰度揾嘢，都係你控制佢噶啦，係咪？例如你而家想學煮一隻蝦，即係點樣去煮蝦係最好食嘅。咁你去，譬如你可以打話啊，如何煮一隻蝦咁樣啦。咁可能好多嘢俾你睇啦，咁樣。咁跟住可能睇睇下，你會有其他嘢諗法噶嘛？可能你會諗啊，其實蝦有咩營養價值咧？咁你可以即刻就搜尋一條問題，就係話蝦的營養價值噶嘛，係咪先？咁你其實你。一打呢個蝦的營養價值，其實佢都會即刻俾蝦的營養價值你睇噶嘛，所以其實係你去控制個 Google，而唔係俾 Google 去控制你嘅，係啦，所以你要任何時候你都要記住，你先係控制者，係啦，咁咧阿卡西只不過係一個 Google 嚟嘅啫，你中意睇乜，其實佢都係會俾你睇嘅，係啦，咁你記住係咁就得噶啦，咁跟住之後咧，咁你睇完之後咧，你亦都係就咁講話，咁得啦，睇完噶啦，唔該晒，關閉記錄又得，或者。直接擘大眼都得嘅，其實唔一定要咁形式話啊，我要關閉記錄啊，其實唔使嘅，就算你冇關閉咧，其實佢都唔會去纏繞你嘅，其實係啦，冇呢啲咁嘅嘢嘅，係啦，咁總之咧，你睇完之後隨時你可以擘大眼就得噶啦，係啦，又或者你隨時去做你自己嘅嘢都得，但係如果你想要有儀式感啲嘅，咁你咪講話哦，好啦，我睇完噶啦，唔該，咁樣咪得咯，或者睇完噶啦，關閉阿卡西記錄，thank you，咁樣都得嘅，係啦，所以咧就冇咁多形形色色嘅，因為其實。阿卡西嘅資料庫咧，佢都係喺雲端度隨時可以俾我哋 download 到嘅，係啦，就好似我哋如果你哋有學家排嘅話咧，就係其實你隨時都可以 download 嗰個人嘅一啲諗法啦、想法、感受落嚟嘅，所以咧其實唔存在要成日講開啟啊或者關閉呢啲冇呢啲咁嘅嘢嘅，係啦，咁總之咧，你睇完你中意，你話關閉又得，你中意擘大眼話我睇完啦咁樣咁都得嘅，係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即係靈魂學會入邊咧分享嘅3個方法啦。